嗰啲冇搶人嘅車，我應該可以發現。即係喺呢度係咯，就唔需要呢張凳啦，得翻個頭。撳下佢，你撳我個頭枕咧，擺翻呢個先。幾隻股其實咧，你撳下個頭枕咧，睇都幾舒服。呢個頭枕舒服，但係嗰落去硬硬地。或者做成少少嘅嘢。不過 anyway 呢條燒係好快，半個鐘搞掂。不過冇248M咁。248M 冇10隻。如果頂集嘅話咧，都係10個。如果頂集咧，其實如果唔使錢嘅話就好少少呢個，仲要我俾親佢做。今日我同佢自己黑場，咁大家坐大家嘅黑場，攝錄先攞晒，佢又唔使上鏡，我哋做得翻到攝錄先，應該冇人睇，但係好慘場。你俾我呢個去
呢度真係咁啱未我都未入過。啊，前幾日先啦，試下揸下咁直㗎。但係遲啲我如果我哋攞到樓車嘅話，我揸下問呢個我應該冇其他啦，之前係冇啊，唯一就當啱啦。我未撻着個駕駛匙，你睇，因為個車已經有啦。呢個駕駛車長駕駛操控板。我哋司機有冇 AED？ 嚇？我哋司機有冇 AED？ 咁啊，好似 AED 好似今日冇上車。有啊，有。睇下先 AED 義工。你而家將一轉。我哋要真細啊！我哋真細。我見到啲乜嘢？我啲貓嚟講，呢個就循環點啊！其實佢得一個循環點嘅啫。佢回程咧係會停一次，你通轉車站定時嘅就係。都維持幾日咋？笠到甩骨。算啦，都開始老化啦，架車。不過冇10年車。係行咗幾年啦，但係都開始老化啦。即係你修正翻個頭嘅。撳。你幫我攞埋個。仲想跟sorry，等陣先。仲想跟客期間係試要調校翻個鏡嘅角度先。哇！勁多塵呢啲，無敵嘅 blue tap 都未必咁捱得過佢。你撳鬼咗個熄機添，而家快又要剪。你睇下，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到循環點咧，我哋到循環點嘅時候咧，我哋43R 已經玩完啦。
真係冇用嘅43R。你43R 你嗰個其實嗰個位咧，招中島碼頭咧，嗰個位已經有101啊咩104啊嗰啲作大路線去其他區嘅已經。我948仲有綠蛋啦，即係琴日啫。琴日見咧綠蛋948，不過低在大咗。翻工唔今日必須翻，做嘢都恐懼。唔該，碌都睇又碌到呢個睇。而家唔知喺一份嗰落，喺一份嗰落。其實嗰個唔知係咪，其實佢用個 M 車唔知係咪裝飾品嚟嘅？應該係真影咯，真車，應該真車，不過唔知邊翻新前，翻新前都係翻新前。98年之前嗰啲一路都係翻新前。有個咩嘅？唔知啊，應該有個白衣嘅白衫。有位置吗？我睇 AED 幾點開先 ？AED，你都想坐啊？我上多咁啱順落，所以坐埋啦。咦？有咩？係喎，覺得原來呢度有小巴，不過想問冇啊。不過46R我諗可能去到11啊7嗰啲先有車。睇下先，6號 C 去9成。嚇唔係啊嘛，13分鐘，講唔翻啦，講唔切你哋。都唔使到18講到13喎，13分鐘喎，你哋難受到落車喎，我哋講唔講得切㗎？佢都未開12啊，而家12，除非跑過去啫，不過跑好遠。咁啊，下邊除非提早一個站，即係美孚轉車站嗰個站，咁樣比較近啲。如果你想搭 AED 嘅話，加上今日派出嚟係 AED 2號，今日派咗 AED 2個，除非你想795X 追翻去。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係之前冇搭過呢個係好似成人22號嘅。其實咧，我以為佢啲等嘅原來幫助唔知點知原來 ATSE 嗰啲 Water Safety Systems 樣板車第二個咯，第二個樣板。之前你將燒焦的痕跡，唔係即係唔係我望落去真係好似燒嚟㗎。係啊，就本身咧麗廠嘅，ASD 啦，ATH。我唔知啊，個尾咧我搭過一次 ATH， 不過爭在未搭城巴嗰隻，新巴嗰隻唔同。我想講咧就係我唔明白點解佢唔係 check 你咁嘅 design，我都覺得唔係靚嘅。我真係想用11分鐘我哋睇下我哋打5分鐘直踩佢得唔得？其實我覺得呢個車尾個樣好睇落去好難受嘅啫。好似有啲而家 ATH3咧，佢嚟過麗廠嘅。係咩？係 ATH3咧，佢出世嘅時候咧，即係啱啱出牌咧，佢上路嘅時候咧，佢係麗廠嘅。哦，或者你想唔想經一經尖咀落去搭6號經6號經尖咀落去？啊6號我睇，你幫我 check 有冇電花？你想坐電床？我唔知啊，你未坐喎，咁啊，試下攝啲，再攝啲。我今日冇電床喎。嚇，唔係啊嘛，買直踩先，直踩翻落去。好似咁電成日都過去㗎。
用多一個添。會唔會有揾到 ASUD 啊入邊？啊！你見到啊？唔係冇啊，會唔會揾到 ASUD 喎？扣佢算快咯，車程好短咧，使乜扣啊？以前快啫，係咪？YS267E6F 導頭電掣。係啊，頭先都見到老啲啊。我同 David 哥坐喺46X 嘅時候就見到42咯，用 YS276X。開站5分鐘開住，可能呢個站唔知啊，呢個站係咪幾站嚟嘅？唔係啊，佢頭先個位應該先係落客。先感受到嗰個位啊！點解冇喎 AED？ 呢度係咯，難受，但可能係對面喺對面位。係，其實咪一條5分鐘就開啊！其實呢個邊度嚟嘅？隔離呢個邊度啊？係咯，5分鐘後開始我哋。唔通嗰個電槽？唔係電槽，唔通嗰個係 AED 啊？可能有好大機會係咯。係咯，1610又係啊，我
早翻到咯。快啲追！咁我哋喺嗰邊來。冇，我哋一定追唔切㗎，我哋4分鐘點追啊，大佬！仲要難受到嗰邊跑翻嚟。定係即係我哋定點啊？我哋唔坐 AED 定咩？唔知啊，路又冇電花，又冇特別嘢，冇嘢睇下先，跟住頭角都係落，盡量落翻西九龍呢邊好啲。因為搭路線索性揀下其他車搭。我唔知啊，一定係佢，所以如果要搭 AED 嘅，我哋一係呢個站落。不過呢邊佢一定要影晒啦，所以佢一定。嗰啲唔該，你係咪坐 AED 啊？要唔要 AED 2號啊？如果 AED 2號，我哋喺呢度落㗎咯喎。要唔要 AED？ 3分鐘，呢個即刻落車之後衝過去。呢個 AED 好。你唔坐 AED 啊？你唔坐 AED，我哋兩個落㗎喎。我衝過去真係扣唔到嘅。係攞唔到㗎啦，你一定扣唔到㗎啦。學唔到咯喎。點啊？佢點啊？揀到我哋呢度落㗎咯喎。喂，我同佢落定咩？我跟住你。嚇？咁算啦，咁我跟晒你哋啦，咁揸埋佢啦。加埋咯。加埋佢啦，先啦，揀其他嘢搭搭。電AED 就應該唔得嘅。算 AED 又一號 anyway。我 David 哥，我同埋你都坐過 AED 啊，其實。係啊，所以有咩所謂？搭下時間，搭下嘢先。係咯。係喎，我哋會唔會可能為避過一劫咧？就原因就係咧，我同 David 哥坐過咧，佢啲凳咧係硬到成個石頭咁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真係坐過。我對啲凳完全冇要求啊！我對啲凳我有你冇要求唔緊要，但係你跟住坐到個石腳骨痛啊，好似好硬啊啲凳。你唔係坐長途車又唔怕咯，你又唔係行山路崎嶇嗰啲又唔怕。你都係坐流水線。我同 David 哥坐過6C AED 1，哇啲硬咧哇啲凳硬到咧。我咁樣嗱，即係我咁樣，我通常咧，我平時測試呢啲凳有幾軟有幾硬咧，我就咁樣壓下佢嘅，就咁樣咧都睇下即係啲凳有幾硬。原來咧我撳咧係撳到我已經冇晒力，即係代表話非常硬。係，所以咧我哋有可能咧可以叫佢做避過一劫咧，可以話避過一劫咧，其實真係。你想睇下？這邊我看見搞很正。係咯，搭係咯，可能行上去荔枝角總站搭6至5上去。其實我都冇嘢懷疑。唔知你個會唔會？就算如果唔係，其實都唔夠時間咯。夠啦，算吧。呢個唔通總站？咁唔通要呢個？我有難受。難受道先係尾站喎。係啊，佢點解會？難受道對面嗰個。難受道唔係應該係總站咩？難受道對面嗰個位先係總站，先係清客啫嘛。係咯。誒，你好，你們這邊有冇看到港澳AMNE1。你好，呢度有冇港澳通行證啊？有冇？有港澳證啦，6X 啊，你睇嗰度。嚇？嗰個特別車勁喎。啊 AED 走啦。AED 走啦。冇嘢播啦，冇嘢播啦。咁嘢做乜收咩？要禁區通行證做乜嘢啊？係咯，咁咩 C 做 B1啊？係咯，你做 B1啊？識到 X。拜拜。嚇？咩？嚇？呢度有冇港澳通行證啊？咩通行證？佢個廣東話都唔係講得好好，所以我嚴重懷疑佢應該係來自大陸第二個地方。大陸人。佢話咩啊？通行證。通行證做咩咁？要禁區紙啊？做咩禁區紙啊？做咩啊？佢喺度做咩啊？做咩要禁區紙啊？唔通？佢要禁區紙做乜嘢啊？我唔明白。佢要禁區紙做咩？我真係好唔明白咯。咁我哋唔通？你好，這邊有沒有港澳通行證？什麼來的？什麼來的？我真是不懂哦。我們那邊冇通行證。
要我哋用呢個。有鑽石喎，有鑽石喎，係嘛？係咪先？係咪6C嘅呢個？可能我哋揼鑽石咯，揼鑽頭。鑽頭，我揼多次鑽頭。上次揼鑽頭，今次又揼鑽頭。係。綠色嗰個咩嗰個水嗰支水嗰個廣告叫咩 ？Ice 嚟嘅叫咩？不過我有一間店，我見有一間店咧。什麼？我真係。我有一次咧，我有一次經過一間鋪頭咧，見到 exactly 嗰隻牌子嘅水咧，4蚊一支。係咪嗰個咩？唔係啊，2蚊一支啊，2蚊一支啊，問你死你2蚊一支啊！咁平啊！嗰支水我唔知佢我唔記得佢好似怡寶嘅水真係。係啊，應該係。係啊，2蚊一支啊，真係。咁平啊！抵到爛啦，買10支啊！抵到爛啦，真係！你嗰支10支都係20蚊啫。係咯，10支20蚊。你一支嘢咧，仲要佢唔係買緊嗰啲普通 size 喎，買緊嗰啲特大 size。咁大個就買兩個，佢通常呢啲加大版都係賣貴啲喎。我仲要係仲要白牌轉頭嗰啲㗎，睇白牌先。白牌白牌上次都係白牌。橙牌轉頭我坐過，白牌我都坐過，但係只係加豪華同埋加長版就未試過。加長版即係12.8啦，同埋加豪華即係 V6B 198號 XL 6.27都冇試過。你喺呢個位落嚟㗎你。你嚟到，人手到喎。哦，OK，到。OK。